我係 Twinkle， 一個好鍾意幫人搵返希望嘅小朋友。Twinkle 已經坐好喺你心入面最溫柔嘅位置，陪你一齊整理嗰啲好似失去咗啲重要嘢，但其實未完結嘅故事。你有冇試過喺某一刻突然之間失去咗一樣你以為會一直喺身邊嘅嘢？可能係一份工作、一段關係、一個夢想、一個你本嚟以為會實現嘅未來。一開始你會唔信，然後係迷茫，係痛，係一種話唔出口，但成日掛喺心頭嘅空。Twinkle 想你知道，失去一樣嘢唔代表你唔值得擁有佢，亦唔代表你唔夠努力。有時人生就係會突然轉彎，冇預警咁將我哋放喺一條陌生嘅路上，而你會唔會願意相信呢條新路可能比舊路更加好，更加適合你呢？我想你試下問自己，呢次失去帶走咗啲咩，又留低咗啲咩？我有冇因為失去咗某樣嘢而開始重新諗我想點生活？我係咪一直以嚟都冇認真問過自己，其實我想要嘅係乜嘢？Twinkle 覺得失去唔一定係損失，有時係重組。就好似一幅拼圖，有啲舊碎片唔啱位置，唔代表你冇得完成，可能只係時候換個角度再砌過。而重建唔係一瞬間完成嘅事，佢可能係由一杯熱茶開始，由每日瞓前寫低3件感恩嘅事開始，由一個肯聽你傾訴嘅朋友開始，甚至係由你今晚肯對自己講一句，我會慢慢嚟。你唔需要喺傷痛最深嘅時候就急住揾到答案。Twinkle 會一路陪你，邊行邊揾，慢慢將收集到嘅碎片砌返一個 upgrade 咗全新嘅你。你唔係冇咗未來，只係舊個版本完咗，新個版本未開始寫，但會由你自己嚟定義。Twinkle 見到你，雖然你唔出聲，但我知你心入面其實仲有一點點唔放得低。我想你知，份不捨唔需要急住放低，佢會慢慢變成一部分，融入你生命嘅厚度。你而家未必睇得出，但將來你會明白，原來你會因為呢段失去而變得更加細膩，更加懂得愛惜自己。你有冇試過想象喺將來嘅某一日，你會對而家嘅自己講咩？那陣真係好叻，好勇敢，冇放棄自己。而家 Twinkle 想你問問自己最後一個問題，如果重建一個新自己，我最想保留邊一部分，又想加返啲乜嘢落嚟？強有可能係多啲自由，多啲尊重自己嘅感受，多啲同自己對話嘅空間。答案係你心入面， Twinkle 只係陪你一齊揾。記住啊，你唔係由零開始，而係由經歷過好多，仲願意相信未來嘅自己，重新開始。你值得我為你驕傲，我真係好為你驕傲。你都應該為行到今日嘅自己而感到非常自豪。加油啊，大人，要繼續向前行，永遠支持你，你嘅內在小孩。如果你今日聽完 Twinkle 嘅星語，覺得有啲溫暖，有啲被療癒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啊！記得訂閱 Twinkle Star Whisper 星語夢之聲頻道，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新片，陪你同你嘅內在小孩傾偈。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下一集啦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都需要被聽見，需要被愛，不如 send 俾佢哋啦，可能就會照亮咗佢哋嘅世界。記住，你係值得被愛㗎。Twinkle 一直都喺你心入面閃閃發亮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